哋先睇睇獎片段啦。你細佬啱啱走過嚟打我哋啊！唔知咩單字啊！但你哋沙田有喺嗰度喎。有啊！講下啊！你阿媽喺邊啊？第10位小學雞女學生，金句：你阿媽喺邊啊？那些年錯過的大雨，那些年錯過的愛情，好想告訴你，我沒有忘記。那天晚上滿天星星，平行時空下的約定，再一次相遇我會緊緊抱着你，緊緊抱着你。第9位那些年我們一起追的廢柴，得獎金句：幼稚大笨蛋。哇！你衰人！我唔關你哋，你唔識我，佢唔識我，你唔識我咋？佢請我嚟啊！我讀邊間學校關你屁事？我係讀屁校嘅。第8位得獎者屁校學生，得獎金句：佢唔識教我，我讀邊間學校關你屁事？我係咪好靚女呢？哇！你真係好樣衰，批你一張先。一早知你弄嘢啦，避得開。避啦！食控制杆啊！哎呀，我唔食控制杆啊！第7位得獎者變態機師空姐，得獎金句：咁佢個人嘅情緒激動啊！咁啊，手舞足動咁樣，咁我要制止佢，咁我捉住佢，所以咁樣可能會整瘀咗佢。之後發覺兩個人之間冇咗信任，好難再喺翻埋一齊，所以之後就真係分開咗。第6位得獎者係佢，得獎金句：我捉住佢，所以搞到佢劈劈瘀咗。做啦，你收錢㗎。你應該當我哋係天王啊！你哋唔該，你服務態度好啲啦，阿站長。第5位得獎人俾咗幾蚊搭港鐵嘅闊太。你的創意，你的 iPhone、iPad 賣到成行成市，加上不同的 Apps， 大人細路都鍾意。喬布斯，Rest in peace。第4位得獎人喬布斯。喬布斯，點解同金總統咁早去世？我幾時有喐你啊？你條菜啊，菜檔李老闆。買菜就去揾佢啦！你有冇學過禮貌㗎？菜檔老闆係嘛？如果你老闆呢3個字一代表問候嘅意思咧，咁我老闆再你份無影腳，我要再打人啦！哎呀，冇聽啊！4兩撥千斤。第3位菜檔李老闆嘅支持同埋反對者。咁如果你睇到我呢面嘅時候，
連健康或者係運動飲品都賣晒，咁又點算呢？唔緊要，咁大家可以即刻去 VCD 鋪啦，大量買呢個三級片。咁點解咁講嘅？18歲以上嘅人士先好買啊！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我相信即食麵冇晒，運動飲品冇晒，都可以用鹹碟頂住先啊嘛，係咪？第二位，末世毒男得獎金句：喺盲腸炎嘅時候，用鹹碟代替鹽。第一位 I think that is completely rubbish. I think that is completely rubbish. 第一位，唐僧得獎金句：I think that is completely rubbish. 頒獎典禮圓滿結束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2012仲未世界末日嘅話，我哋2013年再見啦，拜拜。在一起相遇，我會緊緊抱着你，緊緊抱着你。